大家好啊，Big Pink 而家翻鄉下，我今日要翻2個鄉下，首先去咗日本先，然之後咧就翻香港。但係而家咧有一個好緊要任務，就係幫我 friend 買嘢先。好啦，揾下先。我而家又嚟到呢一個好多年前帶過你哋嚟嘅 lounge 嗰度，跟住咧睇下咩食先。不過咧都冇諗住食嘢，食完咧太多嘢咧好唔舒服。上機跟住又要再食，好鬼辛苦。咦，好核突！呢個咧，好核突！呢個咧，飯嚟嘅，又係呢啲咁嘅 natural， 哇，完全冇變嘅，又係呢啲咁嘅好核突嘅沙律，完全冇變嘅。跟住睇下先，都係呢啲好核突嘅沙律。呢度仲要冇晒添，唔得，我個膊頭好攰，拎住啲好重嘅嘢，我要搵呢個地方坐低先。好，一陣間再講。今日咧個 lunch 嗰度好多人，我都係好似平時咁飲杯茶，睇下書，跟住等上機。上到飛機啦，好辛苦啊！拎住啲好重嘅嘢，有中意擺低嘅。呢度佢已經鋪好晒嘅，啲 menu 水飲。而家去呢啲咁樣，硬係嗰啲靚啲。我寧願去舊時嗰個嘅有用啲嗰個袋。我嚟有時咧，即係佢入邊好似有個箭咁樣，我嚟裝嘢都幾好。拖鞋，好啦。跟住睇電視、瞓覺。好攰啊！而家係差唔多幾點？11點半機，而家係差唔多11點零鐘。好啦，陣間再影俾你哋睇啦。我而家點咗我見你個上海燒豬肉。我嘅IGF湯，你而家睇緊水餃皇后，呢個水餃皇后腳嚟，好啦，第一就嚟到啦，仲有幾個鐘頭，咁叫上杯 cafe 嘅咪幫你入貨啦。之前咧，通常佢上機嗰時佢會派，即係俾你揀咁樣，而家好少拎出嚟，咁你要自己叫。佢咧嗰啲朱古力咧都係10年如一日，但係咧幾好食。我最中意食佢嗰個 hazelnut 同埋 sesame。咁啊叫下杯水食藥。好啦，一陣間早餐嗰時再見。而家都早餐時間，就嚟落機啦。頭先咧嗰個空姐拎嚟嘅時候咧，嗰個 turbulence 好勁，嗰個碟成盤嘢連埋佢成個飛起，佢爭啲跌低，嚇死我！好啦，我呢個係記得乜鬼嘢 frittatas， 跟住生果。我覺得而家啲飛機餐好似渣咗，舊時好似多啲嘢食咁啊。之前係即係佢咧首先 serve 啲 fruit 俾你，跟住成盤嘢拎埋嚟問你要乜啊，跟住切俾你咁樣啦。而家冇啊，直情一盤過俾你。同埋咧有甜品噶嘛，舊時而家冇。而家越嚟越渣。好啦，食嘢先。我今次係搭國泰嘅機，由 LA 去香港。由 LA 上機通常都係凌晨機，而去到香港呢，通常都係晨早，所以呢個時間係最好嘅，因為一上機就瞓覺，瞓到咁上下一醒嘅時候呢，差唔多到香港啦，咁就啱啱好駁住朝頭早，所以好少jet lag嘅。而
家到咗香港機場等緊轉機，而家好似上晝唔知5點幾鐘，但係班機要8點搭8先起飛。咁而家去就本來周圍行下，因為坐太耐，又坐又食，又食完又坐又瞓。咁而家周圍行下，跟住好熱啊！唔知係咪早咧冇乜開冷氣咧？但而家肥咗，好鬼熱啊！咁而家決定去個 lounge 嗰度坐下。而家去嗰個我應該未去過，我通常都係去嗰個叫做 The Pier 大啲嗰個 Wing， 唔知有冇去過咧？而家呢個係叫 The Reach 好似，我呢個應該未去過，試下先。我而家行下咧，發現咗呢一個新嘅 section， 我應該未嚟過呢度。呢個好似好多嘢食咁，真係未嚟過呢一部分。有 pop eye 添喎，呢度竟然有 pop eyes chicken。哇，都唔係喎，頭先有前面嗰個有啲涼涼地，但係而家又好似好熱嘅。好熱啊！香港死啦！我仲帶咗好多長袖衫，驚凍。我見嗰個 weather forecast 咧係好似有啲凍。好啦，而家都係去揾翻 The Reach 先。原來唔係叫 The Reach， 係叫 The Bridge。揾到啦 ，The Bridge 睇漏咗個 B 字。好啦，咁我而家落去先。而家就條長走廊都幾新奇，因為未嚟過依間。呢度要行，由佢哋跑行入嚟，好似好遠。係咯，呢度比較細啲。呢度樣有啲似曾相識，佢嗰個格局咧有少少似，係咪台灣？係好似我感覺有啲似台灣嗰個佢嗰個 lounge 嘅。呢一個 section 好似台灣。定係我撈亂咗咧？定係我去台灣之前去過呢個 lounge？真係唔記得。記住我隔離嗰邊，原來佢呢邊係兩邊分開嘅。咁咧嗰邊係啲西餐，冇中餐。而家呢邊咧就有啲叫中餐，叫做雲吞麵。好啦，我買嚟食先。攞咗呢啲嘢食，嗰啲一條條唔知嚟嘅。跟住有個素嘅餃、燒文咧，嗰個唔知咩粥啦，同埋雲吞麵。福燒可能會飲好。呢度係比較細嘅，即係比起其他嗰個，平時我去開嗰個比較大啲。不過其實食嗰啲嘢都係差唔多。好啦，一陣間等而家我等我朋友會喺香港出發，咁我同我班機，我哋依家就會去呢個嘅東京嘅羽田機場。而家入上機啦！而家呢程係入邊。好攰啊！好啦，而家唞下先。好嘅啲餐。呢個就係有叫嘅食物咧，咁我叫住我呢個嘅 sea bass 同埋 mushroom rice。呢個樣就 OK， 試下先。哇！咁快呢，就去到東京嘅羽田機場啦。唔知係我記錯啊，定係而家啲飛機飛快咗呢？我印象中由香港去日本呢係要5個鐘頭㗎嘛，而家呢3個幾鐘頭就去到啦。頭先飛香港呢，由 LA 又係13個幾鐘頭就去到啦。平時起碼14個鐘㗎嘛，而家真係好快咯。辛苦都嚟咗啦，嗱，呢個係 Winnie さん。好啦，係我哋而家行。